Hello，大家好，多謝大家收聽4月15號天基賽馬預測。啱啱過去嗰個禮拜日咧，咁就我分享啲馬咧，我自己都見到差唔多60成入咗4甲嘅。最衰係潘頓玩晒我啲馬嘅啫，我都講佢硬係揀咗一啲真係全場最靚嘅馬，我都冇辦法唔俾唔貼佢嘅啊。我都俾佢累輸嘅啊。分享咗隻豐功偉績，我分享嗰陣時29倍啊，臨場去到20零倍 win 咗啦。連續2次都有20幾30倍嘅馬咧，就臨場落飛而贏咗喎啊！我都盡量諗住揀啲冷門嘅啊，但係問題揀咗啲冷門出嚟，點知佢都係變成咗熱門嘅啊！聽日咧幾日啊？佢咧帶動咧，因為咧佢咧連個日子嗰個位置咧叫槍曲化忌，都係有機會畫錯飛啊，有啲投訴告甩啊嗰啲情況。但係幾日咧就有機會有人3 win 嘅喎，但係佢冇帶動。3 win。偏向我覺得莫雷拉機會都係高啲嘅，方嘉柏同莫雷拉咧，聽日咧嘅日子咧都比較偏向好啲。會唔會再有其他騎師練馬師去捉啊？大家自己再捉下啦。我覺得揾下啲冷門嘅騎師練馬師可能易捉，都好似嗰日有一日幾日就係金城江咧跑3隻都喺晒度。我唔係話聽日金城江好啊，即係話有一啲冷門少出現嘅騎師練馬師，佢有好開你捉佢咁樣就好到。嗱，聽日咧我走去錯墨魚，因為我農曆2月咧最後一日啦，農曆2月都真係好差嘅我自己，所以咧我寧願避咗佢嘅，所以咧我喺馬群嘅即場分享唔到噶啦啊，我自己可能玩少少咁樣嘅啫啊，即係我寧願錯墨魚避埋個農曆2月佢，但係聽日咧臨場落飛 OK， 大家就可以跟進下。嗱，我用睇馬形式分享講咗莫雷拉揀嘅。第一樣嘢就係話幸運傳承馬係真係靚嘅，隻馬始終有少少失準。富裕君子咧，莫雷拉騎上去同隻馬就真係比較夾嘅。有一次真係我覺得冇乜可能嘅情況就係佢騎咧可以騎得好。我覺得幸運傳承有爭嘅機會，富裕君子就要睇下嗰個利唔利追嗰一個情況先有得跑嘅。農民邊影如果跑得翻去嗰個8成水準夠贏啊呢場啊，會唔會復到佢本身原本隻馬嘅8成水準咧？我唔知。川河石居就擺到明係有質嘅。我而家初步睇，我覺得幸運傳承啦、農民邊影啦、川河石區個質啦，再加上棒棒糖咧，呢幾隻咧，即係應該就冇 win 有 pay 嘅馬，而其他嗰啲得。即係而家令其他嗰啲得唔得咧，我就唔知啦。我就主要覺得係幸運傳承、農民邊影、川河石居同埋棒棒糖呢啲係冇 win 有 pay，其他嘅話咧可能有 pay 咯，未必咁容易贏啦。主要心水159場啦，都講咗幸運傳承始終都係一隻馬靚，但係問題咧就係話佢有失準嘅，可以輸到冇咗嘅。但係真係隻馬靚。呢場打聲主要原因其實有。銀兩豪俠就連續過去呢5場都喺度，佢即係都仲係30零分，又唔使孭到最頂磅。我覺得始終都係比較有利，加上辣得金呢隻馬亦都靚，幾隻嘅比較，我覺得有機會嘅馬都係比較中內檔，所以我覺得呢一場馬正常嚟講呢就易中啲嘅，即係嗰幾隻都搏嘅中間嗰幾場呢，我就覺得呢都幾亂局嘅。成日都有諗啊，3T 會唔會爆冷啊咁樣？但係問題呢，我3T咧好似今次3T呢，嗱農民邊影一檔騎翻上，即係正常嚟講7、8成水準咧贏得㗎啦，即係3班1650嘅話，啲對手又唔係勁，另外做好自己咧又係好穩膽嘅，因為真係始終到而家都係未甩㗎嘛，我覺得呢度已經係雙膽㗎啦，一起美麗睇潘頓咯，潘頓肯跑咪跑咯，連冠王我就自己跟進開，有翻個4檔，希望今次翻嚟啦，當然廖康銘都想衝擊方嘉柏場次㗎嘛，所以我覺得正常就係咁，3T 要爆咧。6場都係真係比較難爆嘅，6場都比較難爆。會唔會7場走去星雲笑着同埋呢個彩虹七色輸，咁就已經係亂晒坑㗎啦？呢場，所以我覺得7場有機會係爆爛嘅。跟住之後咧就第8場都係比較亂局都係比較亂局，有機會都係睺我啲半冷門啊！如果你追隨時盤財翻嚟嘅銀進都 OK 嘅，睇下你追定你放啦，臨場你哋自己決定。跟住尾場打聲棒棒黨就真係靚，隻馬再進步。我話俾你聽，40幾倍開始買呢隻馬啦，我因為我都覺得呢啲馬喺發育谷會跑得幾好嘅。而家雖然熱門啦，但係我覺得仲係4檔應該無論前面去
去唔去呢隻都去㗎啦。咁啊呢度咧，我要講一講天外迎天，潘頓真係撲街嚟嘅呢隻馬，唔好介意啊！即佢有好多次都真係你去到10幾倍嘅時候，呢隻馬可以衝出嚟嘅，佢搞我兩鑊㗎啦。呢隻天外迎天，咁肯定唔會係熱門嚟㗎啦。咁即你因為拍檔熱啊嘛。咁天外迎天如果條 Q 位置 Q，我當位置 Q 有5、6倍，或者即條 Q 有10幾倍，喂值得到啦。咁呢場馬福星小子天外迎天團結勇士棒檔4隻爛爆喎，呢場呢場難爆。咁唔係話攞唔攞嚟過關，起碼就叫做穩陣啲可以搏下啦。咁啊預祝大家贏錢。